今日我哋嘅世界已經越嚟越少喺基督教嘅圈子講到罪啦。但係係咪淨係話信主耶穌就得永生呢？認罪悔改重唔重要呢？係重要嘅。冇認罪悔改，只係話信主耶穌，嗰個人並冇得救。喺約翰一書1章，使徒約翰咁樣講，佢話嗰啲認為自己無罪嘅人就係自欺，真理亦都唔喺佢心裏啦。嗰啲話自己冇犯過罪嘅人，就係以神為說謊嘅，神嘅道亦唔喺佢心裏。相反，喺同一章嘅經文，約翰一書1章嗰度講到，如果我哋認罪，神係信實嘅，係公義嘅，必要赦免我哋嘅罪，洗盡我哋一切嘅不義。所以如果要得救，淨係信神係唔夠嘅，一定要認罪悔改嘅。